大家同黃小姐記錄呢隻夢顯飄綠花嘅飛機係嘛？個底裝係好老嘅，雖然有啲面線紋嗰啲，但係佢講下咧，靚呵。睇真係就好清爽嘅。夏天配晒就呢種啦，清爽，夢顯飄綠花嘅。我哋而家就即刻起火出嚟。嗱，呢一條飄綠花已經出咗嚟啦，一齊攞過嚟一陣先啦。哇，呢花色其實就好清爽，好似好靈動嘅。夏天配睇呢種上去咧，人隻手都靚陣陣嗰種感覺。但我哋而家攞出嚟睇下自然光，我哋而家攞出嚟睇下自然光嘅效果嘅嘢。自然光下咧，其實條上下啲花色係好靈動，真真正正冇依飄綠。嗱，各位街坊，嗱，老夫子咧將會喺27至到29號每日試搬10碟酒鴨俾大家，先到先得。嗱，到時希望大家早啲嚟咧。